歡迎有朋友開之前啲地案就係今日玩巔峰極速，今次開呢架車就係 A286，而前面嘅飄移，你隔離有 RX7，我日日都係飄移失敗嘅咁樣都係，前面都係飄，佢撞咗佢就係，都係唔夠，咁馬力唔係好夠，我日就咁加速咧，爭咁足。前面呢個位又轉嚟嘅，轉左邊，剛好出到前面。呢個位轉啱啱好。個 RX7 飄得咁勁，但係佢都係撞咗下。呢個位有 mini。我覺得 RX7 真係馬力太勁啦，但係有啲更加高階嘅車就會贏佢咯。關係經常失誤嘅地方就係佢轉啱個位，真係成日飄嗰陣，你 hold 唔到佢個速度，之後就好似咁係再出埋係第四啊，第三呢個東京嘅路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嘢度，咁我下集再見，拜拜。